OK，又翻嚟啦。今次我哋都係玩 Clash Royale 啦。咁啱啱停咗錄影嘅時候，我都自己玩下，就會拎咗大概300嘅杯啊。咁啊，我哋開始另外一鋪。OK， 嗱，你可以望下，啱啱個橙色女人呢，就係個 splash damage， 咁係比較低血嗰啲人咯，大概係俾佢一打一下，你係會成棚人都係全部死晒咁樣咯。所以呢個 splash damage 其實都係幾有用嘅。如果係咁，如果你係其他敵人都係好似呢啲哥布林頭矛手咁，係比較少血，但係又係比較多喎。I go to school by bus， yeah， 都係一聲。係啊，仲有大家近嚟有冇睇過一套新嘅電影？唔係優秀大都會2啦，咁咯。近啲電影院出咗，都建議大家一定係要睇下嘅。即係話咁呢套戲其實都係好感人啦。但係啊，但係呢套戲你係可能係會稍微長嗰啲，就係120分鐘嘅。以我記憶力都唔錯啦，咁啊，總之係一定係要睇啦！呢一套戲冇得彈，簡直係年度最佳嘅，簡直。唉，好，望到左邊度有隻迷你皮卡入緊嚟。仲有啊，我之後我係會進行一個投票，去問下大家，你覺得如果我係整啲乜 game 嘅 content 係比較好啊？我俾你哋，我估就暫時啊，我就俾你哋4個揀啦。一係就係呢個嘅 Clash Royale 啦，第二咪係 Brawl Stars。呢兩 Clash Royale 咪我依家玩緊嘅呢一個遊戲啦。咁 Brawl Stars 應該都唔使我解釋太多，因為相信好多人都係已經聽過呢個名啦。咁仲有另一個咪 Mario 嘅遊戲啦。最尾嗰個可能係 Minecraft 啦。咁我遲啲我係會喺個 channel 嗰邊進行一個投票，你哋自己試下。係啊，仲有呢個遊戲係有另一個模叫合成奇兵嘅。呢一個就係更考策略啦。每輪獲得聖水係用於召喚部隊嘅。聖水你可以望下，咪喺嗰邊咯。一望啊，就喺度啦。聖水，咪呢一邊，咪喺呢一邊。Sorry 啊，啱啱畫得唔好，咪呢一邊咪聖水啊。咁你係可以係從商店咁去點擊或者拖呢3個部隊之一啦，之後咪係將佢召喚至競技場，之後咪就將佢拖返去商店嗰邊就可以賣咗佢啦。唉，諗起賣咗佢呢幾個字，我都諗起啲嘢。近嚟都有單新聞，咪話我哋
好多香港人都係俾人捉去泰國同埋柬埔寨去賣豬仔，真係好慘啊！即係咁，所以大家都係注意下網絡安全啦。都同大家解一解，呢個係叫女巫啦。呢個女巫呢邊寫住係話每隔幾秒係會召喚骷髏兵嘅。咁嘅召喚技能咯，睇嚟都係好勁嘅。咁呢邊仲有個哥布林頭矛手，咪可以頭矛咯。咁但係啱啱咪已經係不幸已經死咗啦，啱啱，因為佢血都唔大嘅。係啦，下一鋪，我就係會召喚呢個胡鬚佬啦，佢都好勁嘅。我先前我喺我另外一個 account 嗰邊做過，咁都係用過，呢個係唔錯嘅。係我啱唔記得講，呢邊我哋係一啲嘅人物特性啦，咁啊呢一邊我聽望下嘅，有一個咪係叫巨星啦，咁我哋全部角色我哋都係各有技能啦，咁所以即你嗰個技能你係要搵時間去累積啦，咁呢邊例如呢個技能咪係可以你係會快啲嚟另一個技能咯，快啲嚟多次，佢都好 O.P. 嘅其實 ，overpower 即係 OK。法師同埋啱啱我哋都係 unlock 咗嗰個叫國基麗武神啦，加埋係唔錯嘅，快打死佢啊！哎呀，你可以望住中間啱啱咪係嗰個佛嗰個，咪啱啱拜佛嗰一個人啦。即係咁喺度祈緊禱。有時覺得我都係祈禱嘅，因為我依家仲係一個小學生啦，咁有時數學堂真係好悶嘅。其實我同我啲同學都係好想數學堂快啲過。輸咗，唔緊要。好啊，再多個佛佬。唔錯。巫師女巫呢個係 Mega Knight 呢個記錄。咁就咁啦。我真係祈禱啊！數學堂太難頂啊！就喺學校。好啊，下一個 trait。